聽日俾翻嗰隻藥我。唉，真係冇錯啦。如果下個禮拜再冇嘅話，一定包你大鑊。張醫生，放工啊？係啊，你啦。妖，乜等你咁耐㗎？唔睇，上面搬緊貨啊，慢慢等啦。小姐。sorry 啊。冇嘢啊？唔使，我諗我血糖低咗啲啫，睇就冇嘢㗎啦。咁我繼續做嘢先。咁我揾大鎖匙。係嘛？唔該晒。嚟啦，今日慢慢啦。平時呢部老爺機啊，踢兩下就冇事啦。會唔會跳咗掣啊？你唔係有鎖匙咩？試下整下個掣啦。唔得啊，我就係唔記得帶鎖匙，所以落去管理處拎花。大家個電話有冇收到信號？差唔多啊。喂，李伯，咁呢度搞幾耐㗎？屌，至少都要2-3日啦。如果咪聽日紅假，都唔使咁麻煩啦。要喺度等奇蹟啊！不如我哋自己揾條路走㗎啦。喂，有力佢嚟幫手啊！唔好等啦，過嚟啊！嚟1、2、3，再嚟大聲啦！過嚟啊！嚟啊！預備1、2、3，再嚟，準備1、2、3，屌，縮遲半秒都手指斷啦！不如我哋都係唔好搞佢們啦，坐低等人哋救咗啦。唔好啊！哇！喂，咩事啊？做咩你？咩做咩？冇嘢啊！冇嘢。胡小姐，佢對你做過啲乜嘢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唔使驚喎，我哋呢度好多人幫你做證。講啊，有咩唔怕講？佢想人摸我啊！你死鹹濕佬啊！搞錯啊！咩啊？兄弟，佢着成咁，sorry 咯。錯咩嚟㗎？着成咁就咁啦嚇！屌喐乜嘢啊？你都係咁啊！食幾先？慢慢。仆街打我！點解？喂，你哋唔好打。喂。
喂，我叫咗你停手㗎啦！你睇下佢，搞出人命啦！喂，喂，喐下！醒開啦！唔見咗啊！我條鏈啊！咩鏈啊？咪我條鏈咯！點樣樣㗎？我點解話你知啊？垃圾你唔話俾我哋聽，我哋點幫你揾啊？上面都大寫藍寶嚟㗎，你成世都揾唔到㗎啦！係咪唔記得咗帶啊？搜身，我要搜身，我要搜你哋身。點解要搜身啊？我唔見咗嘢，跟住搜你哋身係殺人犯。我冇手啊！係佢自己唔小心㗎咋，唔關我事